呢度咧有個 case 咧就係呢度咧就鬆得好緊要嘅。咁另外呢度咧就係大家見唔見到會有個罅咧？咁好奇怪，呢個唔知點解會鬆咗落嚟啦。咁我哋thank you。咁呢度鬆咗落嚟之後咧，入唔翻落去，咁我哋就呢度有個窿嘅，咁我哋要挑翻呢個，咁令個窿咧可以有個六角匙挑出嚟。咁另外呢度鬆咧，其實我哋可以喺個底嗰度咧，咁我哋會用呢啲咁嘅套通啦。咁我哋邊個 size 唔知嘅，可能係呢個 size。如果呢個 size 唔 OK 嘅，咁我哋可能要駁長佢啦。駁長之後咧，去到差唔多呢個高度咧，我哋就會擰翻實佢。首先咧就解決。呢度通常咧會有一個窿咧，可以插個六角匙落去咧，就打開呢個手掣。呢度希望係啦，跟住咧 OK 可以見到個六角匙。咁如果大家想換個水喉芯或者滴水嘅時候咧，呢度插落去啦，幼少少嘅。好啦，跟住打開佢。有時啲水喉滴水咧，我哋換邊個咧就係換裏邊個水喉芯，但係因為呢個唔係滴水啦，我哋唔需要，但係我哋要整翻呢個靚仔，因為呢個好肉酸啊，大家見唔見到？好啦，咁唔需要甩晒就鬆咗就得噶啦。咁嗰陣我哋都可以掹呢個出嚟，咁樣有時咧可以咁樣撬一撬佢啦。咁成個咧就分出嚟，咁呢個蓋咧就唔知點解會喺呢度嘅，咁我哋咧就會挑翻佢出嚟咯。好奇怪，好少見呢啲情況會出現喺呢個位置。點解會咁都會甩嘅咧？嗱，就係呢個嚟。嗱，我哋如果換水喉芯咧，好簡單嘅啫。呢度有個六角嘅，好似六角環嘅一個絲母咁樣嘅。咁我哋如果通常咧將佢擺落咧，一扭落嚟咧，呢嚿芯咧就可以配翻，就唔會漏水啊。通常係磁芯掣壞咗嘅，咁我哋呢個唔係好貴，可能10零磅都有一個㗎，睇牌子啦。好啦，而家直晒，我哋叫做 square， 即係望落去咧唔會歪嘅。好，唔好用工具，用工具咧會整花，因為呢啲係膠嚟嘅啫。好，睇翻呢度裏邊咧，其實係一個點解我哋會有個窿咧？就係呢個窿咧插呢度嘅時候咧，呢度有粒螺絲，一扭緊嘅時候咧就會鎖死喺嗰條芯嗰度。一鬆咧就會攞出嚟嘅，但係我哋通常唔會成粒螺絲攞出嚟，攞出嚟咧就會跌咗落去，唔小心咧就好麻煩。好啦，然之後我哋咧擺翻呢度，好啦，鎖實咗，咁而家就呢度靚仔翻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下邊咧就收翻，睇下究竟佢係用邊一隻嘅螺絲啦。而家咧我就試一試咧，整埋下邊鬆咗度，咁我要睇一睇粒螺絲係幾粗先啦。呢度咧就係粒螺絲。喺個底嗰度嘅嗱，粒螺絲如果鬆咗咧，嗰個水喉就鬆啦。咁我哋要配翻OK 呢個13。咁但係因為太短咧，我哋唔得。我哋通常咧係會咧做一個 extension 嘅，就係呢個唔得啦。我會係咁樣嘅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再睇睇幾高啦。咁如果我哋可以再 extend 多一次咧，咁可以再令到嗰個施工咧就容易好多嘅。嗱，咁我就會係啦咁樣咧，咁我就會喺呢個位置咧一擰，咁咪咁高，咁樣擰咧就 OK 啦。咁而家我哋確定咗就係13呢個啦。咁然之後咧將呢個咧扭翻落去啦，就係將呢個螺絲我哋扭翻落去。This is a screw. Usually after a few years it was loose. Okay, loose. Loose, but sometimes the screw may be rusty. If you tight and then also broken. I checked it, it's not rusty, so still can use. Yeah. 而家我哋咧就放翻落去。喺全個過程咧，基本上咧係好難睇，我哋需要咧係靠感覺。You want help? No, it's fine, thank you. 呢個咧就比較重要嘅，就係我哋咧就。呢度咧就掂住嗰個絲母啦，咁我哋做一個伸長啦，即係話我哋咁樣可以做一個伸長啦。因為隻手咧好難攞喺上面噶嘛，再唔得咧，我哋會再伸長到呢個，跟住我哋擰嘅時候咧就係插一支螺絲批喺度，跟住咁樣擰就好夠力噶啦。入咗個絲母啦，咁而家發唔到力嘅，如果咁好彩插支螺絲，插唔到螺絲批，因為喺呢個高度嘅，咁我哋咧就會
做一個延長就係我就用呢個嘅。好，插落去。咁大家用士巴拿又得啦。嗱，咁樣擰係咪容易好多啊？要扭到好實㗎嚇，如果唔係咧好快鬆啊。嗱，扭到佢緊迫力嘅。好，再 check 上面有冇味喺度啊？好，咁呢條咧就用完啦。咁而家呢個位置咧就喐都唔喐啦，即係用好大力都唔喐嘅。咁因為佢經常要咁樣擰咧，如果我哋扭得唔夠實咧，好快會鬆翻嘅。咁我估計起碼2-3年啦。如果以我咁嘅力，即係我自己用嘅感覺咧，係個力度好大嘅。咁就係我哋而家咁樣 extend 咗之後咧，就唔需要啦。我哋可以除翻出嚟，跟住可以擺翻晒佢。咁啊，基本上完成㗎啦。好啦，而家就好實啦，因為我就係用一個好好嘅工具咧，就唔係淨係用手指嘅。咁個工具好咧，如果扭得實咧，基本上都可以好襟嘅啊。大家又可以加彈弓戒指都得嘅，不過但係唔需要啦，喺呢個情況之下。咁啊，冚翻晒。呢度本來記唔記得係好肉酸㗎嘛？呢個環咧係甩咗落嚟嘅，咁就甩咗呢個出嚟，收翻靚個環。而家望落去咧就好企企理理，即係唔會話甩皮甩骨咁樣嘅。OK， done。Done? Yes。呢個就係客人嗰個露台嗰個觀，哇，好靚。算唔算居水馬龍咧？又唔好算，但係五光十色喎，都好多顏色喎。喺度好方便喎，好多超市喎，又有街市，又有賣魚嘅地方，巴士站，哇，好靚好靚！我真係覺得呢個夜景雖然唔係話一個好大嘅市鎮，但係望落去真係好舒服啊！Thank you. Wow, it's like a picture. It's like a beautiful picture. Yeah. I love it. Yeah. And also I like